由2000年至今，元朗界有20个选委已经连任3届，黄火是其中之一。我哋不日年嘅1898年嘅，全喺荃湾噶啦。由佢创立嘅荃湾葵青渔民会，现时有130几个会员，当中只有40几个依家仲系从事渔业工作。黄火自己亦都已经转行做时装生意。佢攞依个40几个啫嘛，佢根据底都系荃湾嗰个渔民嚟出身啊嘛。好似我唔攞鱼，我黄火唔攞鱼啊！我太公啊，老豆咧攞鱼啊！我仔问我：，哎，你阿爸嘅，你又唔系渔民，你系渔民嚟噶嘛？系渔民出身，你始终系渔民噶嘛？系咪啊？直数啊，直贯系渔民啊嘛。喺同一区，仲有一个渔农团体叫荃湾葵青居民联会渔民组，名称同黄火嘅组织非常近似。佢哋嘅理事长陈振中系渔农界选委。亦是民建聯荃灣區區議員，可唔可以簡介下你個會？漁農界代表？我哋荃灣葵青區漁民會嘅漁民組咧，荃灣葵青居民聯會嘅漁民組咧，其實係由我哋以前一班漁民去組成嘅。咁我哋以前係從事漁業工作嘅。你想問咩嘢？其實我冇了解你先。其實即係嗰個會同漁業漁農界嘅關係。漁民咯，咪就係基本上係。呢個漁民組有幾多人咧？其實？我真的冇數字喺度啊！唔好意思，因為我真的冇諗過呢個。嘅陸上嘅唔係攞魚嘅，啊唔係最近而家有個位嘅，俾翻個位俾佢嘅。聽唔聽話話嘅，咁啊俾個位佢咯。我哋移民係好一致嘅。移民點解一致咧？嗰邊氣候就嗰邊嘅，大部分都係咁樣。啊，佢好單純嘅移民嘅。哇，邊個好？哇，我哋都係想邊個好喎，咁啊大家咪選嗰個咯。